各位網友有精神，好精神啊！我哋上次講完個庚係咪啊？跟住個講個辛啊，呢個咁啱咧，就又有庚又有辛。好啦，呢個邊個嚟咧？係咪一睇下八字靚嘢？辛金要咩嘅？壬水係啦，哇！呢兩個壬水犀利啊！呢個邊個咧？就張廷玉啊！張廷玉你知邊個咧？就康熙直列期間咧就做進士，咁咧就嗰陣時咧就。雍正係好倚重佢嘅，係冇錯，呢個係。咁啊，雍正個朝咁強勢嘅話咧，都係佢都好大功勞，佢都幫阿雍正咧推行改革啦，就埋設立呢個軍機處啦，就穩定國家嘅財政啦。因為你知康熙做嗰陣時就成日要打仗啦。咁啊，我哋個。乾隆朝點解咁犀利啊？乾隆朝就係因為有康熙霸地權，雍正幫佢儲錢，最後咧，跟住佢又使咗60年，使足啊，真係係嘛？乾隆就使足60年，咁所以咧佢真係喺乾隆朝都有做，不過佢就因為太過迂腐，係咪你知阿乾隆係好心高氣傲啊！我哋上次睇過個庚金。太靚嘅八字都係麻煩，都係啲格衰啊！係，因為靚咧就係即係等於我哋所以揸跑車咁樣，你揸住架快你嘅，你梗係串啲噶嘛。你揸普通車你就會自己守下規矩噶嘛。所以咁佢係佢阿爹個即係佢近臣啊，同埋即係好倚重佢啊嘛。咁佢咪有啲老屎忽嘅味道咯。跟住咁啊，佢又自己認係叻噶嘛，阿乾隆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得罪咗老細。就俾人燉冬菇，係啊，係咪啊？咁啊慘啊！咁所以咧，咁但係問題咧，嗱，辛金見壬水咧，就一定係用雙官啦。咁我哋周星馳都係喎。周星馳都係辛金見壬水喎。咁好啦，咁你用壬水即係橋多啊，所以佢都好多橋嘅。但係咧，又係咁啦，用緊雙官咧，你睇下你個上頭咧。係咪叻啦？嗱，例如佢康熙叻到不得了啦，雍正又係叻到不得了啦。咁呢啲咪用到咯？係咪？咁你相對就乾隆同佢雍正同埋康熙比，乾隆真係渣好多㗎。咁你所以咧個老細渣咧，就用佢唔到啦。呢個係嘅，呢個我哋都見過啲咁嘅 case 嘅。咁冇辦法啦呢個。咁同埋佢而家我哋如果睇埋個運配合咧，佢咪之後佢係行佢後生行咗啦。咁啊之後跟住啦，跟住行木啦，跟住行火咪佢晚年咪得罪老細，就係咁樣咯。行火土啊嘛，火土咪克個傷官，制咗佢個傷官，咁佢咪賴嘢咯，得罪老細咯。咁啊，所以都失寵㗎。咁啊83歲死啦，咁啊就鬱而終啦，叫做即係俾人趕走嘅。係啊，所以呢啲命好特別咧，就係有時我哋講完命啦，又講個大運，早行運就早成名。咁咧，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早行咗運之後，自然係即係年少得志，一定係咁。今日心高氣傲啦。如果去到最尾冇運行咧，好多時候就好大件事。你留意喎，佢係個原局靚，但係用水忌土喎，其實好多土嘅喎。但係佢啲運咧先行水，咁啊所以讀書叻咯。後行木，咁咪用得到咯。係啦，雍正用佢啊嘛，跟住跌咗喺乾隆嗰陣時已經係晚年啦。咁就行翻火土，咁啊，所以佢就咁雙官格又衰嘅，咁啊就串啲嘅又串啲嘅係啊，叻啊嘛。我就未見過一個雙官格係 humble 嘅，你見過未啊？真係好少，通常經人點化咗就會。如果一般嘅正常冇經人點化咧，係好自然嘅，即係一定係認叻嘅。係啊，即係我都自己有雙官啊嘛。即係以前未跟你學八字嘅時候咧，喂，有嘢我梗係行出嚟先啦。咁後尾隨住學多咗之後咧，發現唔需要咁樣嘅，慢慢人哋會知嘅啦。嗱，你係有雙官，但係你唔係用嘅，咁但係都係串串地嘅。咁我就用雙官咯，所以更加串。咁但係我而家老啦喎，有啲50不惑啊，係咪啊？都係咁嘅。有時我哋自己覺得做人做得耐咧，望自己就識命，你有個好處，就望住自己八字咧，
你會知道邊啲係你嘅弱項咧，你就唔刻意去用佢咧。係啊，咁你就可以改善個命運。咁我而家就搞笑啲咯，你見到我而家都係用一個搞笑嘅形式啊。以前上堂好驚佢嘅，話佢好威惡嘅，佢真係嚼掉嘢啊！掉嘢，但係我係最好彩，我係咁多學生未俾佢嚼。係啦，嬲啊，係咪？好啊，跟住到你。嗱，我帶呢個例嚟咧，又好好講嘅。哇！咦，辛金戌月，咁啊旺啦，有見丙申時旺嘅。好啦，呢條命咧都係一樣啦，都係用傷官嘅啦，正常係啦，好明顯用呢個壬水啦。嗱，得意在咩咧？嗱，呢一刻啊，呢一個朋友仔咧好有錢嘅，但係咧佢細個嗰陣咧住公屋嘅。咁咧住公屋你睇到㗎，因為細個你見到，譬如話丙戌，佢因為土佢要水嘛，就唔要土嘛。咁喺父母宮呢個位咧，就見到個土喺度。咁所以咧細個個環境係差嘅，佢真係住好傳統嗰啲公屋。咁同埋你見到啦，佢丙申，咁咧佢哋合化水啦，但係嗰陣咧細個係未用到住嘅。咁咧後來咧佢去到越有運嘅時候咧，爸爸即係佢有間沙泥廠仔嘅，咁啊爸爸喺呢啲時間咧開始做得唔錯啦，但係都係未得嘅。去到甲申運，佢甲申運嘅時候咧，佢爸爸係第一代人翻去，我冇記錯係翻去肇慶中國，就第一個設廠嗰啲人嚟嘅。咁話當其時大陸好窮，佢就話俾地啊，俾資源，總之你肯幫我做就得㗎啦。咁就呢一個運咧，佢爸爸彈啦。咁佢爸爸彈，佢自然彈啦。咁如是者咁啊，畢咗讀書一般啦，但係好聰明。呢個人一用傷官係非常聰明，一個超級生意頭腦人。去到季尾咧，已經係接手屋企生意。嗱，個重點喺邊度咧？重點就係呢個壬運。我識佢嘅時候咧，就係呢個時間。嗱，我點識佢嘅咧？佢係一個其貌不揚嘅人嚟嘅，係我朋友介紹一次飯局食飯。咁樣咧，你見佢都係 T 恤牛仔褲咁樣。咁我喂，阿威文識批命啊？喂，你俾我睇下啦。咁於是望呢個，我望完佢壬之後，哇！我話你係咪好有錢嘅？跟住咦，佢話點解咁睇啊？咁樣我話因為你尤其是行呢個運咧，行壬一定係揾好多錢。佢話係。呢段時間都係繼承家業啲嘢做下啫，但係呢個運呢10日真係揾好多錢。咁啊，投資房地產啊，投資自己個廠房啊，做好多嘢，所以好犀利。咁啊，另外呢個命好睇在咩咧？就係佢啲仔女嘅有兩個小朋友啦，又係好叻嘅，又係唔錯嘅，因為你見到丙申合啦，化咗個佢嘅用神出嚟啦，所以佢啲仔女又叻嘅，老婆又叻，係啊。老婆又叻，老婆就係頭先嗰個大壯，即係我哋早幾集講過大壯嗰個。咁你好明顯呢一個命咧就係串勻晒，即係一啲辛金，但唔係去到乾隆嗰啲咩嗰啲八字啦，唔係即係唔係去到嗰種啦。但係呢一種你見到就係，就算我哋現代人嘅命見到呢啲，你都分得出個格局究竟係有幾好啦。呢個好明顯，佢知道一直行身字都好靚。喂，如果呢條命俾人睇啊，傷官見官，為禍百官，野官飛，我一定係咁講㗎，因為佢好得意㗎，佢都即係屋企都一有廠啦，都養啲師傅啦。咁啊睇屋企人嗰啲命格咧，走唔開身強弱嘅，又走唔開傷官見官呢啲嘅。咁但係你作為你個老細，你都知道老細唔係流㗎嘛，但係佢都會照咁樣講。但係好明顯嘅呢一個八字係好典型嘅辛金。用壬水，同埋大病啦，又有藥啦，所以整體嚟講係非常非常之，我覺得係個結構幾完整嘅一個八字，而係又靚又用到，仲有佢嗰啲合化咧，因為化水嘛，咁啊好多傷官啦，佢做生意打孖咁做，即係佢同一時間做呢樣嘢，同一時間做呢樣，而佢每一樣都做得好，呢個好難得嘅。有冇補充師傅呢個八字？perfect 啦，呢個 perfect 呢個八字真係 perfect， 所以我哋自己睇望到辛金最緊要見到壬水。係啦，辛金一定要揾壬水。係啦，乾杯。好，乾杯。咁啊，都係啦，網友支持我哋啦，記得訂閱、點鐘同埋點讚。咁啊，我哋會更加講多啲好嘅命例俾大家，同大家分享。下集再見。拜拜。